今日買咗個雞俾佢食，燒汁喎叫做，希望佢中意啦。另外有嘢同你講啊，我哋香港咧發現咗一隻叫做基孔肯雅熱蚊啊，而家咧佢喺九龍，咁咧驚佢會走嚟香港區啊，所以你要小心啊，知唔知啊？不過唔緊要啦，你啲皮咁鬼韌，應該都可以對付到佢嘅。總之你小心啦，唔好整傷自己，就唔好俾嗰隻蚊針親。小心啲啊，知唔知啊？嗰隻蚊好怪嘅個名，好難讀㗎。我而家至記到佢，小心啊，知唔知啊？小心呢隻基孔肯雅熱蚊啊！小心啊，小白。頭先啦，喺電單車底見到佢，佢可能以為我會遲咯。今日我係準時到啊！好啦，我而家落去幫你斟水。哇，好嘈啊！好，落去斟水，記住啊，小心嗰隻蚊啊！